咁啊，呢一個係其中一個病人啦，咁有化名啦蔡女士啦，咁佢2019年嗰陣時候咧就第一次見我哋嘅，咁佢一開始咧嗰陣時候咧就隻左眼咧嘅視力下降，佢咧就嗰陣時候形容咧就係間歇性啊，好似蒙下咁樣，就唔係話真係完全蒙晒，蒙下又好似清下，蒙下又好似清下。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咁急症室咧就都好合理嘅，就懷疑咧係啲腦中風啊，因為咧一啲小中風咧有時咧都會可以導致到咧視力蒙一蒙清翻，蒙一蒙清翻咁樣出現嘅。咁佢因為咁嘅情況咧，就送咗入內科病房啦。咁急症室亦都有原因係送去內科病房，因為佢睇佢嗰陣時候嘅視力其實唔差，20/20左眼就20/40，即係唔算話係一個好差嘅視力啦。咁最緊要都係排除會唔會係中風啦。咁內科病房咧就檢查咗咧，佢冇乜大礙啦。但係內科都好好喎，因為佢都覺得有啲奇怪，有咁嘅症狀，咁所以佢就安排咗咧佢照私家嘅磁力共振啦。咁亦都轉介咗眼科嘅。咁咧個病人咧就已經咧做咗私家嘅磁力共振啦。report 都未有嘅，但係咧佢喺1個星期內咧，隻左眼呢個視力就去到咧連光感都冇。咁佢就喺呢個時候咧，再由急症室咧就轉介俾眼科啦。咁我嗰陣時就見咗佢啦。咁佢就俾咗個 MRI， 佢話個 MRI 咧就已經有片㗎啦，喺個電腦系統，因為佢係公立醫院度安排嘅，佢有醫健通嘅，咁所以我就睇得到嗰啲片。嗰一刻咧，其實連個報告都未出嘅。咁但係我哋咧就發現咧，佢嗰個症狀嗰個臨床嘅診斷咧都似係視神經炎，再加上咧個 MRI 咧就真係見到咧佢嗰個視神經咧會着燈啊！呢個案例咧就係我講點解要咧照磁力共振咧，第一定要顯影劑，因為咧就係顯影劑咧先至見到咧左下嗰幅圖咧條神經線咧前段咧差唔多過一半咧都係着燈嘅，見唔見到呢個位置係白色嘅？亦都咧唔可以淨係照腦部加顯影劑，因為照腦部加顯影劑咧佢咧少咗一個壓抑脂肪信號嘅一個 sequence 喺磁力共振，佢有一啲嘅模式咧，有啲模組去睇究竟眼眶嘅結構係點嘅。佢同一個片入面咧，照腦用咗顯影劑咧，其實你係睇唔到條視神經有冇發光嘅，因為呢一個係腦嘅模式，佢冇壓抑到眼眶入面嘅脂肪信號。所以點解咧？如果你係照視神經發炎嘅話咧，我哋會建議係照磁力共振，腦部加眼眶加顯影劑，咁先至會幫得到嗰個情況啦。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咁我哋就雖然佢都仲有內科嘅覆診嘅，咁但係佢而家係急性嘅視神經發炎啦，仲要係無光感啦。頭先提到無光感咧，唔多嘅發炎會咁嘅啫，NMO 係其中一個重要嘅原因啦。咁再加上佢有個咁嘅磁力共振啦，咁我哋就即刻收咗個病人入院，就抽血驗 NMO 抗體。咁但係咧，抽 NMO 抗體咧喺2019年嗰陣時候咧，唔係好快就有結果嘅，都真係要等1-2個星期先至出到個結果啊！咁但係因為我哋已經有磁力共振排除咗唔係其他嘢擲住咗神經線啦，亦都係真係條神經線發炎啦，咁我哋就已經俾咗高劑量嘅類固醇佢5日啦。個左眼嘅視力咧就由無光感啦變到去見到有手影，唔係好顯著嘅改善，但係有改善嘅。喺嗰一刻咧 ，NMO 嗰個檢測結果咧都依然係未有嘅。咁但係因為佢就已經有個磁力共振喺度啦，亦都加上佢嗰個臨床嗰個表徵咧就似係 NMO 啊。咁我哋其實喺嗰一刻咧就已經估緊咧係咪 NMO 噶啦。1個星期門診覆診咧就結果真係 NMO 翻嚟係陽性嘅反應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嗰個視力都仲係喺手影嘅階段咯。咁我哋就唔拖啦，就即刻咧揾咗腦科醫生啦，同埋腦科醫生都好好啊。佢揾咗腎科醫生咧，
即刻嚟添。我好記得咧，因為佢嗰個反應係好差，我嗰陣時候咧就直接打電話喺門診度直接打電話揾個腦科醫生。咁嗰個腦科醫生都好好喎，佢話佢啱啱喺樓上喎，佢話落嚟同你一齊睇好唔好啊？梗係好啦。咁跟住我哋兩個就一齊睇個病人，跟住佢就話佢都覺得病人係 NMO 啦。咁佢又喺我間房度就直接打埋電話俾腎科醫生，跟住個腎科醫生又唔知點解又真係啱啱又喺隔離，佢都走埋嚟就一次過就搞掂晒所有嘢。個病人就直情唔使再入多次眼科病房啦。咁個腎科醫生就已經話好啊，我哋幫佢搞啦，幫佢洗血啦咁樣。咁啊洗咗5次血之後咧，佢個左眼嘅視力就再好咗啲，咁啊去到1/80，唔係好好嘅，但係即係比冇光咁得已經係改善咗好幾步啦。咁確診咗 NMO 之後，我哋就慢慢減佢個口服類固醇啦。咁喺嗰陣時候咧，亦都冇記錯嗰一刻咧就即係單株抗體啦，即係 rituximab 咧，都好似係要自費嘅，個價錢都係成即係幾萬蚊嘅，係啊。咁啊，我哋就病人真係負擔唔起啦，咁我哋就揀咗用口服嘅抗排斥藥，咁啊硫唑嘌呤啦。咁啊佢食緊硫唑嘌呤嗰陣時候咧，過咗幾個月之後，個肝酵素咧就上升啊。咁啊焗住我哋就要減佢嗰個口服藥個劑量啦。但係一減咧，點知佢又復發啦，喺右眼嗰度復發。佢嘅左眼就唔係好睇到啦，但係右眼就去到20/40。咁啊一復發，咁我哋又嚟啦，又要俾高劑量嘅類固醇啦。喺啱啱嗰段時間咧，就應該係嗰隻嘅利妥式單抗就 rituximab 咧開始有 generic 啦，即係有非正廠，即係有副廠藥啦。未係而家嘅價錢嘅，我記憶中都好似要成5-6千蚊嘅嗰陣時候，咁但係相應上就比較容易負擔少少啦。咁亦都我哋見佢硫唑嘌呤真係食唔到啦嘛，咁亦都喺食緊硫唑嘌呤嗰陣時有翻發啦。咁我哋就轉咗做 rituximab，咁啊穩定咗啦。咁佢右眼咧嘅視力就恢復到20/20，但係我以為即係嗰隻單抗咧就其實效用應該幾好啦。咁啊，但係點知4個月後咧，佢喺口服類固醇減到20毫克嗰陣時候咧，隻右眼又再翻發咯喎。咁即係代表可能其實連嗰隻單株抗體即係 rituximab 咧都未必足夠去控制嗰個病情啦。咁啊嗰陣時候係啱啱係2019-2020嘅年代嚟嘅，咁啊其實仲未有其他嘅藥係喺香港可以用得到嘅。咁我哋就覺得如果佢單株抗體唔得嘅話咧，咁啊不如試翻口服藥，咁就轉翻佢咧做霉粉霉素 MMF 啦。咁啊好彩喺2020年咧到而家咧佢都冇再翻發過啦。咁啊呢個案例咧其實想 show 俾大家睇係乜嘢咧？就係我哋知道咧就唔同嘅藥咧有唔同嘅有效嘅程度啦，即係 MMF 同埋硫唑嘌呤咧不嬲都即係其實大家都覺得口服藥咧可能係個效用冇咁好嘅，即係佢可能預防嗰個翻發嚟講咧係去到6-7成左右啦咁樣。咁啊rituximab 啦，單株抗體啦，應該可以去到8成甚至8成幾啦。咁當然再有啲新藥可能去到9成9成幾咁樣啦。咁但係咧有時咧其實轉翻做一隻未必有咁有效嘅藥咧，唔代表就等於一定會翻發嘅，因為其實嗰一啲嘅比例嗰一啲嘅 percentage 係講緊大圍咁多人而定嘅。到現階段為止咧，我哋其實試藥咧都係仲係一個試嘅階段。咁樣嘅數字嚟睇咧，其實我哋最緊要揀嘅係一隻合適個病人用嘅藥，就而唔係話一隻好極最有效嘅藥物，而係點樣佢可以容忍到佢嘅副作用，亦都喺佢身上面能夠發揮到減少復發嘅作用。咁嗰一隻就係為之嘅好藥咯。即係無論係黑貓定係白貓捉得到老鼠嘅就係好貓。咁我覺得用藥嗰個方向都一樣係咁樣嘅。咁雖然佢個病情就穩定咗落嚟啦，咁但係佢都有唔少嘅類固醇嘅副作用啦。咁佢又有骨質疏鬆啦。咁啊曾經有一次跌倒過之後咧，有個盤骨骨折喺呢度啊嚇。咁啊亦都用咗類固醇好長時間之後咧，嗰個
腎上腺嘅皮質機能咧有下降啦。咁啊，其實用住一啲嘅類固醇啊，或者一啲抗排斥藥咧，亦都好容易有感染嘅。有大腸包疹咧試過即係生蛇啦，亦都有試過泌尿系統嘅感染啦。咁所以其實即係每一隻藥佢自己有佢嘅副作用。咁我哋即係其實喺嗰個用藥嘅平衡方面咧，要按翻每一個病人嘅狀態嚟到去做呢個嘅決定啦。咁啊，暫時就講到咁多先。